今日我蝦嫂閒遊帶大家網友入住旺中大靜慳時方便東門一堂智能酒店服務公寓，人均200幾，東門過夜，另同大家去彭年瑰麗軒食點心放題，質素高 ，CP 值更高，人均百多啲，服務好。無失拖，環境好，優惠多，出品多，優惠更多。今日下雨天12點半坐 B3X 都大排長龍早上落好大雨，個堆晒喺下晝中午呢啲時間走已經1點嘅15分我都嚟深圳灣口岸都人頭湧湧緊15屆全國運動會11月9號，另外殘疾係12屆12月嘅8號，深圳灣口岸站 C 口哇！啤酒買2送1爽滔記餐飲都有喺地鐵賣下告白到深大轉1號線落去羅湖B 口嘅國貿站出，即係一出站直行就係彭年去彭年食點心放題。我哋途經有潮汕牛肉店，都係繼續向前行去彭年。我哋見到真功夫就到啦，呢個位置彭年嚟瑰麗軒嚟到門口啦，有隻大麒麟好耐歷史啦，歷史悠久好，我哋入去啦。上3樓先，慢慢再落嚟傾。好，我哋而家去瑰麗軒食點心放題好，我入到嚟影一影個環境，而家係6點鐘到啦。都方便，行過嚟都係幾分鐘。夜晚去晚餐都有398套餐，而家都做緊呢啲咁嘅優惠。條魚就98咧，魚就49，天平我126，兩吃。會員優惠，充值，簡單，可以特飲12個8，都優惠都係美團2維碼啦。今日都係坐得一半人到冇1/3啫。咁晏啲可能人多啲啦。我哋而家買咗呢個美團睇下個質素點咧，有冇改變？到時再慢慢睇下邊樣傻啲咧。我蝦嫂閒遊好介紹，話俾大家聽邊樣抵食啲，過癮就得㗎啦。自助乜都食下，揸住1嚿水一個人。話我食多啲少啲，自己去睇下啲味道叫做出條片俾大家睇下。好啦，我而家燒賣嚟到個樣貌就可以嘅，見得下人嘅。好，再過嚟個蝦餃，佢又咩裝飾都冇㗎，又冇連一塊芫茜都冇裝飾下㗎。不過就實而不華咯，希望係咪啊？咁睇睇個質素咧，茶咧就淡喵喵嘅。咁我啲碗碟咧，淺藍淺綠咁咯。嚟咗個叉燒酥，個外貌咧都合格咧。牛肉球、韭菜煎餃。咁佢原來咧係啲肉係手切肉嚟嘅，同埋係新鮮肉，就係冇蝦咯。咁純粹真係燒賣啦 ，OK 嘅，我接受嘅。菠菜餃都嚟埋啦，好靚喎，個菠菜餃真係唔錯。咁正話食完粒燒賣咧，有蝦同埋手切豬肉粒嘅，我覺得完全係合格嘅。蝦餃啱啱咬咗，入邊嘅餡料我都覺得佢合格嘅。同埋個味道好港式嘅，平時食咧呢兩樣都 OK。山中牛肉都合格，芫茜夠多，馬蹄又多，食落個味道好有香港 feel 個菠菜餃啦。咁咬咗一啖都合格，好食嘅。咁有蝦，啲菠菜好香，佢係用咗細棵嗰隻菠菜人哋鬼佬包餃子嗰隻咁係唯一咧，佢菠菜餃今次我食就味精略重咗啲啦。醬黃鳳爪個樣好靚，
食埋先。紅米腸試埋，話俾大家聽。紅米腸好食，蝦又多，又整粒粟米，料可以嘅，唔差㗎佢啲嘢食。呢隻韭菜煎餃咧，個味好好食，不過都係嫌佢味精多咗啲咁多啦，成日踩線啦，唔緊要啦，好食就得啦。叉燒酥個味咧好好食嘅，不過咧真係少料咯，好似阿網友話齋少料咯。但係米腸正話我都講漏咗，原來芝麻醬同花生醬啊，咁點紅米腸㗎，我都係第一次。醬黃鳳爪啊，好好食啊，超好食啊！鮮竹卷到咗啦，賣相都係一般普通，都係爭緊青椒紅椒各一片。好菜豬紅個樣就寡咗啲，咁到時睇埋個情況咧。佢都加翻啲雲耳木耳一類喎。佢個牛肉腸咧，原來都係得一般做腸粉，人哋係3條啊嘛，而家得翻1條咯，一條得3件咯，多餡嘅。呢個係第2個 round 嘅鳳爪，真係好味，唔好錯過。咁佢牛肉腸咧係多料嘅，不過咧佢攞到出嚟係嫩嘅。腐皮卷咧勁足料啊，好樣實，佢又包得夠實，同埋料又足。話金蒜蒸排骨就唔見金蒜啦，可能係蒜蓉啦，咁又冇乜蒜香味。紫菜卷以前我哋見有啲僆仔好中意食嗰啲啊，由蟹柳由紫菜包住啲魚肉啊之類啦。腐皮卷咧雖然唔算突出，但係佢都係做得好嘅，包得夠實淨，料夠嘅。客家豬肉丸啊，個味都香，攞出嚟熱屎辣辣啊！呢個係百花紫菜卷，香港都興過一輪。咁香港90年代有啲一個蟹柳出嘅時間咧，就出咗呢隻點心，真係睇住佢出世啊！呢個百花紫菜卷咧，食味都香嘅，排骨咧食過。都合格，可以嘅，食得下。芋頭啊，好香好腍嘅，打啲金蒜落去，個香味又不一樣啦。呢隻客家豬肉丸咧，佢個味道 OK 㗎，係實咗啲咯。唔緊要咯，呢啲都係伎倆問題、手法問題。佢菠蘿包嘅賣相都靚嘅。陳皮紅豆沙咧係打爛咗、打溶咗嘅，佢個味都香，不過叫果皮紅豆沙。陳皮流沙包啊，睇下呢個所謂陳皮流沙包，即係添加咗落去咁解嘅啫。呢個馬拉糕咧，似模似樣。哇！睇下發得幾靚，雖然佢唔係一隻眼，但係佢好鬆軟。馬拉糕咧唔甜，好軟熟。佢發起個糕咧係原種發啊，就唔係咩科學發粉咁咯。真係可以一試嘅。不過係原種發咧，你睇下，佢喺底下發窿眼嘅。我哋一般傳統咧喺側邊發窿眼嘅，係唔同嘅。所以我就覺得佢係原種發啦。就 XO 醬蘿蔔糕咧，佢唔係大兜亂嗰隻嚟㗎，不一羹 XO 醬落去㗎。口感唔係我哋平時食開個蘿蔔糕口感嚟㗎。又滑捋捋，但係又好熱斷，好食嘅查實。黑糖馬蹄糕，佢個樣都好好賣相嘅。食都好食嘅，呢個手打檸檬茶咧，佢賣12個8一杯，成渣咁嘅，即係好似成渣啤酒咁喎，好大杯㗎。有啲馬蹄糕咧就油冧冧啊，同埋咧你見到煎完啲油咧，你睇下黑色嘅，黑黑窿窿咁嘅，淨係呢樣就唔合格㗎啦，幾好食都冇用。佢又冇一張吸油紙墊底喎，就更加差啦。等運到夾起晒啲馬蹄糕，你睇下黑掹掹㗎。我正話食嗰個菠蘿包咧，佢真係有菠蘿㗎。我見佢隻片皮鴨咧，佢而家做優惠，做98蚊，不過一食。如果要兩食咧，就加28蚊咯。咁佢呢個蝦餅賣68蚊例牌，咁查實應該你嚟到咧，佢可能仲有優惠做緊㗎。咁佢呢度都有個大魚池啊，費利軒。咁啲嘢查實佢都 OK 嘅。咁話晒都有條躉仔啊！個港式片皮鴨做緊優惠，98蚊。你要兩食咧，我嗰度正價佢就係加28蚊咯。咁點樣兩食法我就唔知啦。要乳鴿佢就係49蚊一隻，都係佢營業時間，大家都要留意下啦。8點到2點半，5點半到10點半。都有啲裝飾㗎，幾靚啊！我見佢都。
哇！你睇呢個裝飾幾靚。好，呢個係佢等 lift 嘅大堂，一路都有翻咁嘅水準裝飾。好，大家睇睇。呢鋪嘢等咗好耐喎，等到而家都仲喺度。好，呢個就係大堂嘅前台位。好樣！見到佢啲麵包西餅喎，買一送一喎。買一送一啊！6點到10點。咁佢而家呢個大堂位啊、前台啊，咁都一路都 keep 得到好樣嘅。呢鋪嘢都擺咗一段時間啦，可以嘅。買一送一麵包嗰個餐區啊、吧區啊，有個三角琴㗎。喺麗軒酒家食點心放題，咁抵食嘅，水準都一般，都係偏好嘅。整體上唔緊要啦，食得開心就得㗎啦，唔好講數量，食到幾多咪幾多咯，至就過癮。好，今日我哋喺東門啊一堂公寓啊酒店公寓過夜啊。好，我哋而家行入去，呢邊近啲嘅，嗰邊另外一邊好樣啲，不過就行多半條街啊。咁我而家就喺呢邊，佢有開咗對門就入到㗎啦。係啊，係貴啲，因為如果係假日而家咁咧，譬如500蚊咁咧，咁你譬如佢少咗個廚房位咗少少啦，咁就圍到平日都係300幾嘅啫，查晒有數嘅。好，咁我哋喺度上啦，就喺呢度。嗱，出邊有位置俾我哋食煙嘅。嗱，呢個就前台位。嗱，呢個就係休息區，佢都好簡單雅致。咁喺呢度咧有茶啦、咖啡啦。一啲小糖果同埋奶啊糖咁啦，同埋有啲青檸水。OK， 好，我哋轉過嚟，呢個就係大堂嗰個 lift 口啦，都方便嘅要拍卡嚇。咁咧佢都有少少裝飾嘅，咁都靚嘅。咁佢基本上呢個大堂雖然細，但係都好雅致、簡潔雅致。呢度就係佢呢度嘅設備同埋樓層。大家記得啦，拍卡係拍側邊個摩，唔係拍呢個撳掣嗰度啊嚇！呢度冇得拍嘅，拍呢個位嘅嚇。好，上到嚟樓層啦，個走廊闊度咧，好似5星嗰啲酒店咁闊㗎。好，呢個位置。嗱，一入嚟，我哋已經早開咗燈啦。咁佢呢度咧，馬桶乾濕分離，好簡單。基本上啲嘢都齊嘅，基本嘢啦齊啦嚇，所以佢都足夠嘅。咁咧，佢有個雪櫃喎，伊萊克斯嘅。咁查實我發覺佢個雪櫃咧係正統雪櫃，即係夠凍嗰種雪櫃啊，唔係唔夠凍嗰啲啊。好，因為呢個假日啊，咁佢呢隻就圍到500蚊左緊啦，上嗱有晾衣位㗎。咁如果影翻出嚟咧，佢就咁樣㗎。咁查實 OK 㗎，咁你因為都係近暑假，佢又加咗價咯。如果依價都多嘅，因為佢有條杆俾我哋晾衫啊，有個夾萬，有個磅，咁有兩件浴袍，有埋燙斗啊，有埋燙架。
雖然唔係話好似好大，但我發覺咧，查實佢張床都闊㗎。我瞓咗落去咧，佢係有成6尺啊！我覺得佢好闊咯。如果正常計咧，2個大人1個小朋友完全冇問題咯。一次半次假日咁貴少少都冇辦法啦。大家網友長老都係多多支持啦。咁拉埋咗窗簾咧，佢都好雅致同骨子，咁未不至到脫咗。即係嚟到早餐廳啦，有個名叫做魚羹。咁佢都佈置得幾骨子啊 ，OK 啊。呢個就廚房區。呢邊都有嘢放喺度啊，佈置得幾好啊，我覺得佢。魚皮爽，食草區，哈密瓜芒果食啦。有啲飲品，青檸。咖啡區，康多士，蛋糕仔，甜甜圈，好穀物、乳酪、牛奶、豆漿粥、麵湯。鑊都幾靚喎，蛋、春卷、蜜樂雞，夠晒吸睛啊！好，都有啲有面喎，有啲 sauce 喎，有飯，包包高高。都係包包高高，樣樣少少啊，乾淨企理。咁早有雞食喎，秋葵、農家三寶，唔使食佢。一樣豆腐，肉。一個炒麵。好，啲座位都好雅致、清爽。咁呢度係餐區，攞下傢俬啊！好，大致咁上下啦。簡簡單單，清爽，唔錯㗎。呢個就正門口入嚟嘅。呢個我第一個 round 早餐。都企企理理啊，好好啊！丸粥啊，我畢咗，都好樣嘅。呢隻咖啡咧，個咖啡油都好濃密，出嚟都好香。還可以嘅呢隻咖啡，一個橙汁，一個葡萄。坐低個位都幾好，佢啲地方好乾淨企理啊，真係唔錯。咖啡我試咗啦，質素高嘅，咖啡又有夠，咁同埋飲落去咧，佢呢款係屬於有啲苦苦澀澀咁嘅，但係就好香。有機會過嚟就試下啦，飲法不一樣。我哋而家上到9樓啦，佢有個露台、健身房、書吧。都骨子啊、雅致啊，如果喺9樓住就正啦。好清幽雅致，通天位。哇！真係好靚咯，又有不同凳嘅裝飾，好過癮。清新雅致啊！
健身房啊，都有翻啲基本嘢喎。有舉鐵、啞鈴、跑步，簡單啲，但係都 OK。有部單車機添啊 ，OK 啊，唔錯。仲有翡翠台、明珠台啊，43、44。今次住呢一間酒店呢，直頭就喺東門隔離咋。呢個就係金世界眼鏡城，同埋前少少就係太陽廣場，有永輝百佳。呢度就係麥當勞、肯德基啦，相當之方便。好，希望大家日後住得開心。喺酒店一行出嚟，又有元朗榮華、李小泰、譚三娘、木屋燒烤齊晒，玩得開心，食得開心。記得啦，去 H&M 行下，睇有冇咩衣服啱啦。H&M 呢度呢，可能同我哋香港有啲唔一樣㗎。我見到新福港喺呢度都可以歷史啦，佢話成20年啦，老字號。唔知有啲咩優惠呢？佢話10點前都有5折喎。咁我哋今次住一堂呢，佢近住東門，喺正最旺嘅地方，價錢又唔算貴。咁方便企理慳時間，咁啊有2日假期，星期6日咁都開心㗎。呢一個麥當勞、金活、太陽就喺呢度。